我屌個烏佬啊！係啊，我蘇發講響壇前屌你個教門啊！方法過嚟搞我。呢條爛蛋姓許嘅，網名叫做乜乜茅山。呢度一定要好鄭重咁解釋說明啦。我對茅山呢個教門咧就並無不敬。我知道香港有一位叫做曾憲真老師傅，佢個法脈就叫做茅山百年真心教，分為初教、一教、二教、三教、大教同埋天教。香港地茅山呢個教門以及曾憲真老師公，可能喺70、80年代就已經係好出名、好出名、好大名噶啦啊！嗱，視頻平台嗰度咧，上面有個人簡介嘅，我讀埋出嚟先。某個經濟欠發達地區加乜乜茅山，某個經濟欠發達地區加排教，某個方向加魯班，某個經濟欠發達地區加梅山。佢原身做咗個視頻就講緊我哋割五雷嗰頂帽嘅，話平水要嚟割五雷嘅嗰頂帽係舊時客家女人要嚟遮陽用噶喎。然之後過咗幾日，咁啊於是又更新咗一條視頻咯。原文講乜嘢嘢呢？條爛攤就話近段時間同民中局嘅老師交流學習，我屌你啊！扮有背景啊，講就得噶啦。睇阿叔以前嗰啲視頻。我喺邊度影相，同邊個影相嘅？有圖有真相噶嘛？扮有背景，挑佢老味。嗱，呢一條姓許嘅爛攤，佢個教門係2個字嘅，好柒翹口，完全未聽過啊！我屌你個烏佬啊！係啊，我蘇發講響壇前屌你個教門啊！方法過嚟搞我，你屌我個教門先嘅，我而家屌翻你個教門。雖然你個教門完全冇名，都唔知乜叉嘢嚟嘅，唔妨礙我屌翻你個教門。喺呢度我亦都要呼籲下阿伯呢一支水嘅同門，喂，我都係神功師傅，學法揾食絕對冇問題嘅，但係大家始終有啲咁多信仰啩。你個教門自己個教門俾人踩到上心口，一齊發視頻屌隻冚家產，我屌你老味烏攞。平時自己人踩自己人真係唔緊要嘅，大家揾食嘅啫。但係而家俾外人踩上你嘅心口，俾啲熱血。一致對外，仲有啊，唔好喺呢條爛攤姓許嗰條爛攤啊，佢個視頻下邊留言，因為咁咧係會幫佢炒熱自己嘅視頻嘅。大家好似我咁開 live 屌隻冚家產。好啦，屌完人啦，咁啊講翻一啲理性啲嘅嘢嚇。今日講一講視頻平台裏邊特別係玄學賽道如何爆片，好簡單嘅啫，蹭熱度博流量。打個比方講，喺一間小學校門口有條大媽冇嘢撈嚇，失業下崗，唉，窮到 LL 聲，冇錢開飯啦。咁喺個學校門口有賣薯條嘅，同啲小學雞講：喂，我啲薯條好正㗎，我用嘅原料咧同麥當勞就一模一樣，但係我賣2蚊啫噃，麥當勞要賣6蚊㗎嘛。嗱，如果係咁啊，真係冇乜所謂嘅。大媽想做生意，呃啲小朋友嘅説話嚟嘅啫。如果有一日呢個大媽同啲小朋友講：喂，我啲薯條正過麥當勞好多，我話俾你聽點解嘞噃？麥當勞嗰啲薯仔啊，美國進口，轉基因食得多，生唔出仔㗎。仲有噃，麥當勞真係唔掂啊！佢哋炸個薯條炸得時間長得滯，你食完之後晚黑翻去馬上喉嚨痛。道理係咪好簡單啊？大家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嘢㗎？其實〜